迎大家收睇卡哇伊日本乾油丸系列特約防疫你要知。作為家庭觀眾嘅你哋就一定要知啦。咁樣做個好防疫工作，除咗喺屋企咧要做呢個家居衛生清潔之外咧，喺屋企做運動咧都非常之重要嘅喎。咁今日咧我哋請嚟兩位嘉賓嘅，就係咧註冊物理治療師 Kenneth 啦，同埋黃婆婆嘅，歡迎晒兩位先。你好。係啦，咁啊 Kenneth 今日咧你就會帶嚟3套嘅呢個運動嘅動作咧，係啱啲長者嘅喎。咁其實做之前有啲咩要注意㗎？其實因為對抗流感咧，咁我哋要做心肺功能嘅運動咧就好重要嘅。如果當你心肺功能好嘅時候咧，咁我哋肺部咧就可以帶多啲氧氣入去血液嗰度，咁我血含氧量上升咧，咁咧我哋嗰個抵抗力咧都會隨之而增加。咁好啦，咁啊麻煩咧阿黃婆婆咧為我哋示範咯喎。咁第一套動作係咩咧 Kenneth？ 係啊，咁第一套動作咧，我哋都話係做一個腹式嘅呼吸。腹式呼吸咧點做咧？咁咧婆婆咧可以雙手咧擺喺嗰個肚臍隔離，係啦，兩邊嘅位置。咁我哋咧記住咧吸氣嘅時候咧就肚脹，呼氣嘅時候咧就肚收。感覺咧我哋吸氣嘅時候嗰啖氣咧就係落到去嗰個手擺嗰個肚嘅位置嘅。咁去到最盡咧可以維持大約1至2秒咁樣，咁去盡量去鍛鍊嗰個肺部嘅功能。咁即係亦都唔需要話呼得太盡或者吸得太盡咁樣。最重要咧就係保持住嗰個自然呼吸，因為如果我哋唔保持自然呼吸啊，吸氣好大啖或者呼氣好大啖咧，咁其實都未必太好嘅。自然呼吸咁就得㗎啦。呢個都係要企嗰陣時做係咪？企喺做會容易做一啲嘅。OK， 咁第二套嘅動作係咩咧？係第二套動作咧，我哋咧就係原地踏步啦。咁啊婆婆咧可以咧一隻手咧扶住張凳啦。另外一隻手咧就叉起條腰，咁然後咧就企喺度咧原地去踏步。咁我哋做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希望咧保持住嗰個辛苦程度。如果0分咧係完全唔辛苦，10分咧係好辛苦啦，辛苦到完全做唔到咧，係保持住嗰個辛苦程度咧係4至6分。即係婆婆咧做嘅時候咧，條氣可能有少少喘嘅，但係仲講到嘢嘅。咁做嘅時候，可能我哋第一次咧做3至5分鐘啦，然後每一日咧就增加可能1至2分鐘咁樣。咁之後咧，我哋最終目標咧就係做10至15分鐘嘅。明白啦。咁最後一套動作咧？係啊，最後一套動作咧就係以上操啦。咁阿婆婆咧可以坐喺張凳上面先，係啦。咁坐穩張凳咧，咁跟住咧婆婆就可以兩隻腳咧輪流咁樣去踏步，係啦。去踏步咧，咁雙手咧可以喺嗰個頭頂度拍手掌啦。咁如果配上輕音樂咧，更加好添呢一個。咁亦都可以喺大髀下面胯下嘅位置拍手掌。咁一路去咁做，同頭先一樣啦。個辛苦程度咧就希望保持住喺4至6分。最終目標咧又係希望做10至15分鐘。一開始咧又係做3至5分鐘。咁我見到黃婆婆咁樣做咧，其實即係啱喺張凳度，就唔係喺梳化嗰度㗎，係咪？喺凳度做會好啲嘅，因為如果梳化有啲凹咗落去咧，咁對婆婆腰骨咧就未必咁好，負荷大啲。明白啦，唔該晒兩位㗎。咁各位長者咧都可以喺屋企試下咯喎。好，咁而家咧即刻將時間交俾大王同埋 Ben 哥，睇下今晚食乜餸先。